4大台慶劇出籠，視帝視后吸人馬仙尼牙交戰，有人晒特技，有人晒演技，邊組最出位？頒獎禮啦，到底今年嘅台慶劇有邊幾套呢？帶大家一齊睇睇。今日 TVB 4大台慶劇張寶仔、梟雄、東坡家事、無雙譜30幾位演員強勢列陣，大 sell 劇集賣點，有幾好睇，即刻話你知啦！我哋梟雄有好多好演員啦，大家睇到啦嚇，咁啊同埋我哋會喺上海實景去拍攝啦。上海嘅景係非常之靚嘅，即係我哋好多主題全部都係實景啦，跟住就好多爆炸場面都好，即係好震撼嘅，所以一定要追啊！強哥係咪都豔福無邊喺套劇裏邊？哦，唔關我事喎。關你事竟然？係啊，最冇阿湯哥包辦。阿湯哥包辦啊！最豔福無邊個咧，應該係馬國明嘅。係啊，原來你係啦，佢申請咗1年，我申請咗成年先可以錫到阿偉哥。哇！馬明同洪永城兩位疑似情敵，由戲外咬手瓜咬到戲內啊！梟雄會唔會贏呢個張寶仔先？你馬洪永城啊！我我覺得梟雄一定贏張寶仔嘅。真係有信心嘅啫。哦，咁就即係口味嘅嘢最緊要多元化。另一套劇《無雙譜》中，阿田做埋男人，咪同黎耀祥同埋 Bosco 爭視帝。佢哋唯有係韓同埋方啦，係加啊埋，最佳男主角嗰個位話真係。都真係幾得意我都覺得好 funny 啊呢件事。好驚啊！唉，真係諗住撈個男演員啫，而家男演員啲女都攞嚟過嚟踩埋界撈埋嘅。呢位越嚟越少啊！唉，好鬼慘。你反轉咯！我唔介意㗎。我覺得你男仔個 version 好靚仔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拍有啲 confused 咗啊！我拍緊《無雙譜》嗰陣時咧，啲桃花係旺盛嘅時候，係啊，成日俾係女人喎係。成日俾公司嗰啲女同事捉住，話好中意我啊咁樣，又要影相。你知道香港好難抗拒㗎嘛？佢一話中意我，你睇下佢可愛女人，又可愛又靚女咁樣。阿田你好靚仔啊咁樣啊，真係笑咪咪咁樣。你諗下佢做條魚都得意啦，喺度點下咁樣。真係要㗎！真係㗎，真係要傷嘅。再點一次嚟睇下。你我見到十里香無端企度喺度化下。TVB 踏入48週年台慶，強勢推出4大台慶劇《張寶仔》、《無雙譜》、《東坡家事》以及《梟雄》，一眾演員出席記招造勢。歡迎大家收睇 TVB 娛樂新聞報導㗎。嗱，雖然而家先至嚟到9月份啦，咁樣，但係啊，外界已經開始估緊今年咧究竟嗰個最佳男女主角係誰屬㗎啦。嗱，翻查過往嘅紀錄啊，台慶劇嘅命中率咧都係非常之高㗎。咁啊，就好似啦，長仔黎耀祥咁啊，6次裡面咧有3次係攞到視帝，唔知能唔能夠今年攞埋第4次啦。不過咁4部台慶劇入面咧，今次佢就擔正2部嘅男主角，分別係梟雄同埋無雙譜，會唔會分薄咗啲票源呢？仲有強勁對手有黃秋生同埋歐陽震華，今次形勢激烈，睇嚟真係唔知邊個鹿死誰手啦！係啊，樂欣你又計漏咗一個啦，事關今年長仔嘅競爭對手好可能多咗一位㗎。TVB 為慶祝踏入48週年台慶，強勢推出4大台慶劇《張寶仔》、《無雙譜》、《東坡家事》以及《梟雄》，實行為全港觀眾送上連串好劇。呢日4套新劇一班演員出席大型宣傳記招造勢，包括有張寶仔嘅代表陳展鵬、洪永城、陳凱琳；無雙譜嘅代表黎耀祥、田蕊妮、黃宗澤、岑麗香；東坡家事嘅代表歐陽震華、萬綺雯、黃心穎，以及梟雄嘅代表馬國明、陳偉等等。身兼2套台慶劇主角嘅長仔喺同無雙譜演員台上介紹作品嘅時候，就竟然提議拍檔阿田競逐視帝喎。最新鮮係講緊阿田係角逐呢個視帝嘅。因為佢喺戲裏邊咧，佢係做個男人。咁你小心啲喎！你真係做男人喎！你係咪有啲狂咧而家？我你老公係有啲狂。我老公一定好嘅。真係。咁9月28號就本身我小妹嘅生日嚟到。係啊！呢個牌係。但係就呢啲嘢咧，真係要詳細咁諗下呢個位。咁我嘅生日願望
獎其實真係呢個其次啦，二來就我覺得運氣啦，即係好多觀眾嘅支持啦，即係好多呢啲原因喺裏邊嘅。不過你今年嘅角色即係視帝視后乜都爭晒㗎咯喎！我而家都已經覺得好開心。做歷史啊！有份提名視帝嘅話，我嗰晚應該着啲咩衫咧？都係着，但係都係着 DB 咯，都係 DB 咯。分兩屆咯，係咪？應該係啦，好，我覺得好得意啦呢件事。而喺劇集《無雙譜》入邊 ，Bosco 就飾演一個書生，相比起其他又要化特技裝，又係啊。而劇集梟雄嘅陣容亦都相當強大，為咗配合上世紀20-30年代上海嘅故事背景，劇組都專登飛到去上海車墩取景。祥仔仲同大家分享咗喺當地拍攝時嘅感受添。現場喺上海拍外景嘅時候，每日都要處理好多嘅問題。咁啊，同埋呢個戲因為咁大嘅製作咧，咁啊好多方面都真係好多難度嘅。其實我拍咁耐戲，未試過一個監製成日打電話俾我。頭先我睇梟雄嗰個 trailer 咧，哇！我直情見到黎耀祥對眼咧會飆火咁啊！好勁啊！熱氣啊嗰排係咪熱氣啊？你嗰排即係都好感動嘅其實。好期待，我好期待睇你啦、秋生同埋阿湯鎮業3個嘅戲，因為呢個真係好期待。大家都係覺得係未見過咁樣嘅合作喺個。同埋係即係你肯定係好有氣味㗎咯。同埋咧，即係偉哥好好啦，成日請我哋食飯啦。係啊，不得偉哥真係非常。榮同埋森穎呢日同場出現，即刻成為焦點。事關日前就有傳兩人喺拍攝劇集《餵食神探》之前就已經撻着，所以拍攝親熱氣氛嘅時候特別投入，更加。無線今日為台慶劇造勢，黎耀祥、田蕊妮、歐陽震華同埋萬綺雯等等都有宣傳劇集。黎耀祥有份演出梟雄同埋無雙譜，理人視帝嘅呼聲好高喎。兩個劇冇用啊，兩個劇呢啲分薄票源。我睇完梟雄嗰個 trailer， 我會投黎耀祥一票，我覺得好犀利啊！個 trailer 真係令到我好期待。睇完個戲啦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你對眼可以飆火咁樣啊！我真係好想睇你同埋秋生同埋湯鎮業。我都好期待。喺度互練咯。田蕊妮有冇信心再攞視后啊？我對於我自己嘅演出就都好有信心嘅。咁我對於我自己面對得失呢一個心態咧，嗰個心理質素咧都好有信心嘅。咁啊，到期時再算啦。但係視帝呢一方面，你係咪有啲慌咧？若然我真係真係提名嘅話，提名真係我哋弱好多啊！係啊，個難度分都攞晒啦，一個女人，但係佢係一個男人嚟嘅喎。一個女演員係做一個男人嘅角色，佢唔係扮男人啊，佢係一個男人。我係真係一個男人，我嗰個男角色仲要係唔係嗰啲娘娘腔嗰啲男人喎？我今次呢個男角色咧係 man 嘅，man 㗎，劍俠咁樣，哇！自然係又有老婆啦，出面有個小三喎。啊，今年機會好微啊！都係你嘅，唉！如果今年真係男女都你攞晒啊，真係幾得意喎！咁啊，都係分離喎。我諗個收視應該爆燈喎，今年嚇頒獎禮，最佳男主角田蕊妮，最佳女主角田蕊妮，最佳男主角田蕊妮，最佳女主角田蕊妮。哇！而家距離台慶仲有一段時間喎，咁快就知道賽果？唔係啩？黎耀祥都係講下笑啫，其實你自己都好有機會攞視帝啊！有2套台慶劇喎。兩個劇冇用啊，兩個劇已經分薄票源啊！我睇完梟雄嗰個 trailer， 我會投黎耀祥一票，因為我覺得好犀利啊！個 trailer 真係令到我好期待。睇完個戲啦。唔係，同埋我覺得你對眼可以飆火咁樣啊！熱氣啊都話。但我都期待你個無雙譜嘅。其實無雙譜你都有份嘅。係喎嚇，唔係我個普通啦，我啲喜劇嘅嘢。自己同自己做。係咯，唔係都好睇嘅，但係因為好多真係自己同自己做，尤其是佢一個人做兩個角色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，好大嘅趣味咧，同埋係咪好得意啊？未試過啊，應該。好分裂。係嘛？係啊，好分裂。祥仔就真係好睇好你啦，咁阿田真係好有機會蟬聯視后喎。你都呼之欲出啦，同你今日件衫一樣，呼之欲出。我對於我自己嘅演出就都好有信心嘅。咁我對於我自己面對得失呢一個心態咧，嗰個心理質素咧都好有信心嘅。咁啊，到期時再算啦。但係視帝呢一方面，你係咪有啲慌咧？若然我真係投，真係你有份做視帝，你提名真係我哋弱好多啊！
係啊，個難度分都攞晒啦，一個女人，但係佢係一個男人嚟嘅喎，一個女演員但係做一個男人嘅角色，佢唔係扮男人啊，佢係一個男人，真係一個男人。咁你諗下，即係難度分都已經贏晒啦。我嗰個男角色仲要係唔係嗰啲娘娘腔嗰啲男人喎？冇啦，今年機會好微啊！都係你嘅，唉！喂，如果今年真係男女都你攞晒啊，真係幾得意喎！咁啊，都幾分裂喎！我諗個收視應該爆燈喎，今年嚇頒獎禮，最佳男主角田蕊妮，最佳女主角田蕊妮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就真係你創造歷史嘅一頁喎。但我都會投你一票嘅。真係。係，你放心，唔使慌。你唔投下秋生啊？嚇？你唔投下秋生？誒，秋生嚇？秋生我投係啊。幾現實啊！而家嚇，以前就話唔自在，而家不知幾自在。邊個最大對手啊？咁啊？哇！對手啊多啦 ，TVB 頭先企喺度嗰啲都係對手嚟嘅。邊個係你強敵？強敵都唔係強敵嘅，就算邊個攞我都咁開心，係咪先？有乜所謂啫？哦，長仔呢啲唔可以算係對手㗎啦，呢啲兄弟嚟㗎啦，真係係嘛？佢如果要講對手，我點夠佢嚟啊？佢2我1係咪啊？咁啊，即係睇下觀眾或者投票嘅朋友到時嘅心水啦，冇乜所謂嘅，邊個攞都唔緊要嘅，都咁開心㗎啦。5蚊咧攞唔攞試下我想？